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Gigi 姐姐。今日咧，我就揀咗鸚鵡用黏土做嘅鸚鵡同大家分享啦，都好適合4至到7歲嘅小朋友。首先咧，我哋會預備一張黑色嘅卡紙，卡紙上邊咧，我哋可以隨意攞顏色筆啦，最好就用一啲油粉彩去油上去嘅。好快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做鸚鵡嘅身體啦。我哋會用一嚿比較大少少嘅黏土啦，我哋可以將佢分開兩半，一半就大少少，一半就細少少。咁用細少少呢，我哋可以搓一個圓形，就放喺卡紙嘅中間做一個頭型嘅。跟住我哋呢，就可以用另外嗰一半呢，搓一個波啦，跟住就可以搓長少少。尾部分呢，我哋記住呢要做尖少少，咁可以做翻一個尾巴嘅效果。嘅部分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做翻一個嘴巴啦。我哋可以用好少份量嘅橙色啦，做一個好細嘅圓形，搓長佢，跟住記住做翻尖尖地嘅效果啦。因為呢，鸚鵡個嘴係尖尖地嘅。鸚鵡嘅身體上面呢，都有好多好鮮豔嘅顏色啦。咁我哋咧就會用翻，例如一啲黃色啦，我哋就會搓一個圓形，跟住我哋咧就搓佢扁扁地，放上去佢嘅面嘅部分上邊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用翻一啲黑色或者白色啦，去做翻一個眼嘅效果。唔同嘅部分咧，我哋可以準備大約2-3種顏色啦。咁我哋等佢搭埋一齊嘅時候咧，可以有唔同嘅色彩，咁就成個效果就會靚好多噶啦。我哋首先呢，我哋準備好多嚿細嘅圓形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搓長佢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放翻上去。記住呢，要用唔同，每一次放上去都要唔同嘅顏色嘅，咁我哋先做到一個好靚嘅效果嘅。樹枝嘅部分，我哋可以用一嚿啡色嘅黏土，跟住搓長佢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可以放返喺鸚鵡嘅底部，然之後我哋就可以用橙色嘅黏土做返一隻腳俾佢。佈置一下個背景啦，我哋可以用綠色去做返一啲樹葉。首先我就會攞一個綠色嘅黏土搓長佢，做一條長條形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喺旁邊呢加返一啲細細粒嘅綠葉，都係搓完佢放返喺兩旁就可以㗎啦。希望大家鍾意今日嘅分享啦，希望大家呢都可以抽時間呢做下呢個作品咯。媽咪同埋小朋友都可以一齊做啦。記住之後呢可以 send 返一個你嘅作品俾我睇下啦。好啦。拜拜。